嘿，大家好，我係 Ricky 阿三。上一集咧同大家講過咧男仔嘅第一次 gel 頭嘅方法點樣做。如果你未睇過嗰段片，快啲撳翻以下嗰段 link 咧就揾得到噶啦。除咗講髮型之外咧，不如我哋講埋化妝啦。今日咧就同你分享下第一次化妝嘅方法係應該點樣做嘅。如果你未化過妝嘅話咧，記得跟住以下嘅 step 去做啦。化妝之前嘅第一步咧，一定要做好你哋嘅護膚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哋上幾多粉咧，個粉質會好厚啦，同埋好乾真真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用一個呢個 lotion 啦。最好揀啲 lotion 咧係可以水狀多少少嘅，要確保咧你本身自己個皮膚嘅質地咧係好潤啦，好水潤啦，好飽滿啦。但係咧好多男仔咧，其實塊面咧係好乾真真嘅，就諗住化妝嘅話咧，你就會見得到嗰個毛孔咧係好出啦，又或者咧上妝好唔貼粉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冇呢一個好潤澤嘅感覺嘅話，千祈唔好化妝啊嚇。咁點樣 check 佢究竟啲皮膚夠唔夠水潤嘅話咧？你哋可以攞隻手掌啦，搓興佢先。係啦，按一按落啲皮膚度 feel 下咧，究竟你嘅皮膚同埋你嘅手咧，中間會唔會有少少黏黏地嘅感覺？如果你哋有黏黏地嘅感覺嘅話咧，上粉就會最貼薄噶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咧可以喺化粉底之前咧，再望多次自己嘅皮膚咧，有冇啲光澤啦，又或者咧有冇一啲飽滿感覺嘅。咁有咧，跟住你哋上粉就最好啦。咁粉底嘅話咧，其實我哋有好多種嘅，不過咧顏色對我嚟講係最重要啊嚇。咁我以下咧就有兩隻啦，一隻係 Caladium 嘅21號色同埋 Caladium 嘅23號色。最緊要咧一定要試下隻色啱唔啱喎。呢隻係21號，另外咧呢隻就係23號。好，咁兩隻色係唔同啊，記住啲粉底液。咁你就可以咧揀翻隻啱你自己嘅顏色嘅。咁點樣揀呢？最好攞咗個粉啦，我哋可以搽一搽喺腮骨嘅呢個位置，望一望同條頸個顏色近唔近似，千祈唔好太白或者太黑。咁如果你望埋去咧近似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對我嚟講咧，我覺得23號色咧係偏深啲嘅，咁我就可以攞21號色。咁但係大部分嘅男仔咧用23號色或者31號色咧，其實都 OK 㗎嚇。韓國嘅品牌咧，大部分咧都中意出 cushion 嘅。咁如果你哋揀啲 number 咧係偏大啲嘅話咧，fit 到香港男仔嘅皮膚㗎啦。好啦，上嘅方法咧就攞個佢專用嘅粉撲啦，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咧印上去面上面啦。印嘅方法咧其實係慢慢推開佢就得㗎啦。如果你會梳 all back 嘅話咧，盡量將嗰個粉咧推到去髮邊、髮根呢啲位置，咁就唔會好似一個面具一樣啦。記住唔好有太多份量嘅粉底液咧喺翻你面上面啦嚇，如果咪就會好厚粉㗎啦。我哋打量咧喺額頭啦、鼻啦、顴骨嘅呢啲位置，眼都可以搽下。慢慢印開佢，咁你見我咧印完之後咧都仲係好薄身㗎，就係因為 cushion 最好嘅地方就係佢可以幫你印咗一啲粉底液，幫你做一啲遮瑕，同時間咧佢亦都可以掃走多餘嘅粉底液㗎嚇。咁你印落鼻底啦、眼底嘅呢啲位置，記住有啲位置我哋係唔印㗎嚇，就係兩邊腮骨對落嘅呢啲位置我哋唔印嘅。點解咧？就因為我哋好想做翻一個自然啲嘅陰影。好，咁我哋最後印埋落下巴啦。好啦，印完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咧我塊面咧係好有光澤嘅，因為你本身呢個 cushion 咧嗰個質地係有水潤感為主。第二咧就係你見到我成塊面咧，我唔會完全遮瑕晒所有嘅瑕疵啊，例如呢啲粒粒啦，或者係一啲眼角嘅比較深啲嘅位置咧，我冇完全遮瑕佢嘅，因為咧我想做翻男仔一啲好自然嘅感覺，純粹輕輕將個顏色咧調勻咗佢就得㗎啦。當然啦，男仔成日都話好多瑕疵要遮嘅，咁其實咧攞翻頭先個 cushion 咧印多幾印咧就可以遮得到㗎啦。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好勁喎，嗰個暗瘡印要遮嘅話，就可以攞一啲暗瘡筆啦。咁我哋咧可以遮一遮，直接搽翻上去，攞翻頭先個粉撲咧印翻開佢，咁就可以做到一個好自然嘅遮瑕效果㗎啦。好啦，到畫眉咯噃。男仔咧大部分嘅髮色咧都係偏黑色，好似我而家咁樣。咁你哋可以用一支灰色嘅眉筆啦。咁 Caladium 嘅灰色眉筆咧，佢就會有兩頭嘅，一邊就係筆，另外一邊就係刷。我哋畫嘅位置咧，第一步咧，我會畫喺眼尾嘅呢啲位置，純粹咧淨係填翻中間啲窿窿就得㗎啦，千祈唔好畫得太實淨啊嚇。好啦，畫完眼尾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畫埋眼頭。男仔點樣睇條眉係靚唔靚嘅話咧，就係要睇一睇眉頭同埋眉尾嘅位置啦。如果你眉頭係低啲嘅話咧，而眉尾係高啲，你個樣就會精神啲、靚仔啲嘅。但係如果倒翻轉你個眉頭係高啲，你個眉尾係低啲嘅話咧，個樣就好囧㗎啦。點樣可以做得到眉頭低啲咧？就喺眉頭嘅呢個位置畫低多少少，然後咧攞翻呢一支筆嘅尾咧，慢慢向下掃翻條眉咧，就可以做到眉頭低、眉尾高嘅效果㗎啦。當然啦，你見到我條眉咧，好容易話係因為我收咗一條好靚嘅眉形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未收過眉嘅話咧，就可以用眉鉗同埋眉刀呢啲位置。嗱，兩個位可以大家慢慢試下自己做啊嚇。就係眉頂嘅呢個位咧，我哋盡量可以喺上面咧
掃落嚟，將上面嘅眉毛咧可以界得佢直啲啦，係啦，令到成個眉形咧上面係直嘅，好重要啊呢個位置。OK， 第二步啦，就係咧下邊呢度有好多雜毛，記住我哋成日都講緊個眉尾一定要高啲，咁所以如果你成條眉咧係咁樣咁大範圍都係眉毛嘅話咧，你哋就要修整到成條眉個眉尾咧高啲、尖啲同埋少啲。咁咧就可以將成個範圍都收晒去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就當呢一條眉毛啦，係啦。如果我喺個尾度掹咧，其實會好痛嘅。我哋咧所以掹眉嘅話，一定要喺個根部嗰度掹，一下咧掹咗出嚟咧，咁就冇乜感覺之餘咧，就好快收到你嘅眉毛噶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大家可以試下啦，得㗎，真係冇乜感覺㗎，掹到幾次唔痛㗎啦。OK， 係會痛嘅，掹到幾次咪唔痛咯。好，咁大家咧記住掹眉嘅時候一定要順住眉毛個方向掹啊嚇。我知道好多男仔咧畫眼線嘅時候咧都好驚插親自己隻眼嘅，其實唔使驚嘅，因為大家咧只需要咧望住塊鏡啦，然後攞隻手指剔高佢，跟住將支筆咧掂一掂喺眼尾呢個位置，用啲力撳落去咧，咁係唔會飆眼水嘅嚇。撳完呢個位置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向前畫少少，試咗一次先，唔得嘅唔緊要，我哋再畫多次。哇，開始見到啲成績咯喎，我哋再畫多次，咁咧就成功㗎啦。根據非正式統計，畫眼線插埋自己嘅數字係0嘅，咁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去畫啊！畫嘅時候用力啲插落去，係插落去眼睫毛根部嗰個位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化晒成個妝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可以做埋定妝。定妝呢，我覺得男仔呢可以用定妝噴霧嘅，因為定妝噴霧呢比較自然啲，同埋噴完之後呢有一個好快嘅保濕嘅效果啊嚇！噴多少少啦，如果冬天你覺得好乾嘅話，呢段時間呢大家就唔好搞佢啦，等佢慢慢自然乾啦，咁佢就可以同埋你嘅粉底液融合埋一齊，咁更加貼近皮膚，個妝就非常之自然㗎啦。其實男仔化妝咧係可以好簡單同埋好自然嘅。你而家望到我嘅妝容咧，係咪好似化咗等於冇化呢？其實你都做到㗎。希望今次呢段片咧可以同大家一齊試你化妝嘅第一次啦。如果你都中意我段片嘅話咧，記得喺樓下 comment 話我知，同埋俾個分級我，因為咁樣咧可以俾到更加多人 search 得到男仔化妝嘅片段㗎。最要記住啦 ，subscribe 到 YouTube channel， 我哋 Facebook、Instagram 同埋 YouTube 再見，拜拜。 난 여기 왔지 놓쳐버린 나를 찾기 위해 너랑 얘기할 시간이 없어 난 필요해 paper 욕할 시간을 가져 그래 챙겨 Get your hands up high like 떨어져도 우리 skydive 예술가는 못해 나이